K52，咁啊喺市中心，屯門市中心嗰邊坐過嚟嘅。咁啊今日同阿師姐咁啊去花香爐頂，佢仲未打山行這張卡，咁啊過嚟呢邊打埋呢張卡。咁我哋就會由前邊行過去修女石室脊啊，咁啊上去花香爐頂，跟住就再由豬仔石咁樣落返嚟，出發。今日好熱啊，咁啊26、27度啊，又係。咁啊喺路邊嗰度有條路，就應該差唔多嗰個鋼鐵廠嗰個空地嗰度，咁啊有條山路上去修女石室脊。呢邊沿路去就去劉氏宗祠嗰邊，就豬仔石嗰邊上嘅，我哋就行埋邊呢度。裏邊啊，鋼鐵廠行前啲，一條路就上喺上面嘅。好，嚟到呢個位，寫住行山，有個箭嘴指住呢度，由呢個門口直入去嘅。啊，見到寫晒嘅。咁裏邊呢度就係你嘅私人地方，係個倉庫啊。咁啊，唔好入去啦。呢度入啊，師姐。係咯，寫住晒啦。應該行前少少有樓梯上啊！呢邊呢條路應該平時都好多人行嘅，不過我呢條路我哋就未行過。路碑都好清晰。嗰邊係發電廠，今日都蒙查查。其實如果上去花香爐頂，亦都可以由皇帝岩嗰邊上去，亦都可以上去花香爐頂之後屈過去豬仔石。不過呢邊未行過，即管試一試。咁頭先我哋喺下邊嗰個鋼鐵廠嗰個貨倉嘅空地嗰度行上嚟嘅，一路咁行過嚟。邊邊上？應該呢度啊，呢個波板落去啊！行落睇下先，睇下咪呢個位落去。係啊，呢個啦，修女看書石，有晒絲帶呢個位，可以落去下邊嘅。阿師姐話唔落去石室睇啊，我想落一落去咧，睇下企唔企到喺上邊嗰個石嗰度，咁啊放架飛機出邊影埋嚟。咁啊，影到修女石室同埋影到我女落到石室下邊咧，嗰啲位置就影唔到噶啦，即係佢係航拍，個飛機影唔到啦，係企喺上面嗰啲石嗰度。呢度落去試一試先。應該快上返嚟噶啦，睇唔到嗰個上面到嗰個位先。Yes， 呢度應過去。有晒絲帶嘅，條路都闊。
越落去應該就上唔到嗰個石喎。呢度繼續落就去石室嘅，睇呢邊有冇上去先。嗱，呢邊又有，但係想上去都難啲，揾一揾先。可能呢度有，轉頭睇睇。我哋呢邊望一望，好多路啊呢度。冇位去上到去咧，呢邊上唔到，呢邊咧行下行下，要揾個位都幾艱難啊！呢邊又有。可以落去，要上唔上到去咧？上唔到。呢個高位落去都有難度。嗰邊咧，應該就係喺另外一邊兜過嚟嘅。其實想上去。呢啲石上邊可以放個航拍出去影埋嚟。先入咗去裏邊，咁上返嚟之後就行呢邊望一望先。呢邊應該就兜過去頭先我見到高位嗰邊啦。咁樣上去咧？呢邊可能可以上，哇！不過上得去又難落返嚟喎，好斜喎呢邊。再落去望下先。呢邊上唔上到咧？行山下又難搞啲。呢個位就係頭先喺嗰邊望過嚟個高位，個樹藤，即係佢捐過嚟可以。好啦喎，喺呢邊上嘅啫喎。冇啊，上唔到去上邊啲石上邊影，原路出返去。好熱，而家20幾度都咁興，30幾度真係頂唔住啊！上唔到嗰啲石上邊啊！上唔到啊！嗰啲石好高啊！好，嚟到呢個上山位啊，有繩嘅。哇！行先啦，好似喺欄度咁啊，師姐。所以你行先啦，你2腳上到去，我4腳先到。真的，哇！呢度真係斜斜地喎，喂，一路繩掹一掹好啲喎，上呢級就係呢級。慢繩啊，慢繩啊！
哇，幾多大石！疊石頂喺嗰邊。呢個似咩啊？鯨魚啊！呢個位影相幾靚。係啊，上。嚿嚿都係打卡嘅靚位啊！你行出嚟呢邊，哦，有風特別爽啊！企上呢嚿石景咪靚咯。頭先下面嗰嚿好似鯨魚定，哇！而家呢度仲似個魚頭啊，蛇頭啊，靚啊！奇石多羅羅啊！哇！呢邊呢嚿似我哋龍脊嗰個老鼠石喎。啊！呢啲路段浮沙碎石啊，真係要着翻對穩陣啲嘅行山鞋先好嚟啊！呢間豬仔石嗰邊又係跣住落嘅喎，師姐。電塔應該要上到頂，應該。仲有300米。就到花香爐頂啦，上邊望到啦，師姐個目標啊，花香爐頂啊，標高柱啊，係今日啲嘅天氣27、8度啊，辛苦啊！真係如果唔係啲風咧，我諗水都飲多支。睇下今日有冇人練靶先，冇啊，冇掛紅旗。我覺得係最靚嘅山勢啊，香港。我哋過去標高柱打卡，再喺嗰嚿石嗰度影落去。哇！臨尾呢段光禿禿啊，310啊，花香爐頂。哇！好涼爽啊呢度。青山福地嘅山勢咧，真係香港，我覺得係真係最靚。蓮頭山喺嗰邊，點啊，師姐？行低啲，呢個位影出咪靚咯。後邊呢度有個石窗，可以影下。企呢嚿繩又得，影出去都係影出邊個山脈嘅山勢嘅啦，真係最靚，我最愛嘅。影完青山福地嘅山勢啦，咁啊，我哋由標高柱嗰邊就落去豬仔石。呢邊呢條路落去，快啲啦，師姐！一路要落去啊！全部都浮
沙碎石啊！小心啲啊，真係要。David，頭先啊，你老友啊 Connor 已經啊話俾我知啊。係啊，我嗨你，但係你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嗨到我啊？喺嗰個涼亭啊！啱啱啊撞到個行山朋友，之前同佢行過山。到啦，豬仔石，師姐行埋去啊！嗰度好似有絲帶啊，行埋去嗰度過。哇！呢一段都唔容易啊，全程都係浮沙碎石啊，跣住落啊，比上次嚟嗰個風化程度又大咗。到達豬仔石，小心下呢段路線啊！豬仔石，咁啊影十字星就下邊啦，石室。小心啊，師姐，外邊好曬啊，入去避暑先。哇！呢棵樹真係斷咯，搖搖欲墜喎。哇！唉，好難落啊，而家好窄啊，應該唔係話係我肥咗。哎呀，頂住先，頂住先。哎，哦，涼晒。OK， 十字星石室，呢個先係真正嘅十字星石室啊！十字星石室就係呢個啦。哇！呢度似好多傳統嘅十字星石室啊，下側啲。你驚？喂，個人都會有驚恐嘅一刻㗎嘛，大佬。你識寫個驚字㗎？識啊，我真係識寫。唔好玩嘢啦，正經啲。邊度啊？係咪呢個位？頭先好似呢度咁樣喎。係咪呢個位靚啲啊？喂！慢慢嘅聲。有呢個石頂住就 OK 㗎啦。我行完到你啊！唔好搞你呢我。度頂住咧，唔會跣落去㗎，好食得好緊嘅呢啲位。你只要有呢度頂住咧，就唔會落到去㗎啦。嗱，行。好，下邊呢度頂住你，知唔知？唔試啊！小幽園充滿力量啦，逃出生天啊！喺度影啊？係啦，係啊。落山，風化得緊要啊條路。行返落嚟電塔對面啊，潤腸石室。邊度？咩嚟？嗰度潤
你唔中意食潤腸，你唔好過去啦。好難食嘅潤腸。我哋而家就沿呢條山脊落去劉氏宗祠嗰度，咁行翻過去頭先我哋巴士站嗰度。都有成2年冇嚟啦，哇！啲路真係爛得緊要，一路都係全段咧浮沙碎石。好，過晒浮沙碎石路段，沿住呢條山路出翻去馬路嗰邊，出翻嚟劉氏宗祠啦，完成今日嘅唔夠5K。阿師姐去花香爐頂啊，打卡啊，生人姐啊，完成啦！又話你話，又係你話要嚟嘅，好似完全唔記得晒路況咁喎。冇錯。我哋嗰時第一次嚟呢度上嘅，咁啊兜去，哇大長途啊，去到良田坳嗰邊啊，行足幾多小時啊？8小時啊！ 8個鐘。唉，個個係咁嘅。你係咪想再行下縮短6小時啊？試下為先。好，係咁，拜拜。我即刻唔講嘢。